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講下烘焙嘅物料。物料咧有好多種嘅，咁我今日講晒係冇可能嘅，講3、4種到啦。咁大家咧可以咧近鏡頭睇到呢個物料咧就好特別嘅。咁大家記得咧係唔同顏色嘅，咁佢就彩色棉花。彩色棉花嘅優點咧，佢就冇染過顏色嘅，純天然嘅。咁呢種物料咧就可以做到防敏感啦，就唔會要皮膚痕癢啊。有時啲物料染咗色之後咧，染色會對皮膚會有影響嘅。咁啊，講到呢個彩色棉花，大家記住啊，呢個物料係好好嘅。咁而家咧有好多咧烘焙就做到呢個物料咧，就叫做咩三文治物料嘅。咁咧佢就好多窿窿嘅，好似以前嘅北京嘅奧運會個鳥巢咁樣嘅，好特別嘅。咁呢個物料個好處咧，佢就有形狀。你睇到我係有形狀，但係有形狀咧，但係佢做得透氣，即係佢唔會話好熱啊或者乜嘢。咁咧打烘嘅豐滿嘅女士咧，係比較中意呢個物料，都比較適合用呢個物料。因為佢有形狀咧，佢就唔會突點啊，唔會露點嘅，着出嚟嘅形狀又靚啦，又唔突點啦，又做到涼爽啦、透氣啦，咁樣對皮膚有好好嘅保養作用啦。呢個咧都係其中一個物料嚟嘅，佢係叫乜嘢？叫做天然嘅乳膠。咁我相信大家，如果打個比方，CC 百貨公司嘅乳膠枕頭，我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因為乳膠枕頭咧，你瞓嗰度咧，佢會好柔軟啦，好有彈性啦，而且又透氣度好高。咁而家烘焙都用乳膠嚟做，咁佢嘅優點就透氣好啦，唔容易變形啦。咁你點樣洗都得，洗衣機點樣嚼佢都得嘅，因為佢真係好襟用。跟住裏面咧有啲按摩珠珠嘅，按摩珠珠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你行路嗰陣咧，你嘅胸圍同你嘅胸部有接觸噶嘛，咁你行路嗰陣會喐嚟喐去，佢有輕微嘅按摩作用。咁按摩嗰陣咧，你嘅血液循環更加好，同埋你胸部健康都會加分嘅。除咗按摩身體健康之外，佢嘅粒粒點點咧，仲有固定作用。固定咧就話你着住嗰陣咧，個胸圍咧唔會破上破落，都唔會左右移動啊，即係唔會走位啊。咁呢個都好好嘅 design 嘅物料嚟嘅。跟住另外一個咧就講咧就好特別嘅，呢個都係一個乳膠嘅物料，但係物料做到咧成隻手型咁樣。個優點咧就係乜嘢？佢係冇貼士，做到3D design，着出嚟好立體。咁佢嘅優點就講多次，好多窿窿，窿窿就好透氣。跟住咧佢做到咧就下低厚上面薄，一下咧即係有少少胸部下垂啊，或者有少少胸部回擴啊，佢都可以做到咧。集中提啦，同埋咧做到豐滿嘅效果嘅。咁呢個包咧，而家目前嚟講係好受歡迎，同埋我俾10個客試咗咧，9個都會俾錢買呢個烘焙，好開心嘅，成功率好高嘅。今日咧我講嘅物料大概係講呢幾種先，因為物料太多種啦，下一期再同大家講啦。